早晨，各位觀眾朋友，今日嚟到珠海嘅湖心路。我身後呢度咧就係恒裕江山匯嘅屋苑啦。而家調轉鏡頭俾大家睇清楚啲。我而家喺小區門口呢度入嚟吓，對住咧就係呢個流水恒裕江山匯呢幾個字樣啦。而家我哋喺小區入面，呢度咧已經交樓咗有大概係5年左右嘅時間噶啦。入住率咧都還可以。都比較多人喺呢度住嘅，小區園林都係做得比較舒服嘅嚇。當然啦，價錢咧一路咧都從19000去到17000，最後面咧去到15000，而家咧就平均到13400啊。講咧就相對嚟講比較保值嘅，但係你就千祈唔好睇對面嗰個屋苑嚇，對面嗰個屋苑咧叫做時代都會啊。當時咧開盤就12000嘅，依家咧就8000幾蚊大裝修，即係同呢個屋苑咧就差咗5000蚊一個平方嘅。咁你諗下，就一條馬路之隔嚇，佢嘅小區園林雖然冇呢度好嘅，但係可以差5000蚊一平方啊！一套房咧差成50萬都有。好多人咧明智嘅，如果話喺呢個時段嚟買樓咧，可能就要跑去對面噶啦。所以呢度嘅所謂保值咧，就係佢發展商死眼企喺度，唔肯降價，就造成一個啲業主覺得哇，我買咗呢度好保值嘅一個錯覺㗎啦。當然啦，要值得表揚就係佢嘅小區園林維護得還算好嘅。朝早咧都有阿姨工人喺度清潔下，喺度維護緊。呢度入住率都還好啲。但係咧佢差喺邊度咧就？呢個商場咧，未知幾時會起好啊！咩佢嘅規劃入邊咧有個好大嘅商場，就係佢自己小區門口嘅。但係呢個咧遙遙無期未知幾時嘅。然後小區入面咧個湖咧都係人工湖嚟嘅，要定期去做清潔清理。如果後期嘅物業不作為嘅話，就好容易變死湖臭湖。目前嚟講咧就維護得比較好嘅。起碼冇造成呢個臭湖嘅感覺。我哋係去邊度？OK， 轉過嚟呢邊。而家剩低咧就係3期嘅尾貨啦。咁4期咧都遙遙無期，未知幾時會起嘅。暫時咧而家3期講緊係最後一棟喎。89嘅3房同105嘅4房。24棟係嘛？22棟。示範單位喺22棟，呢個24棟，應該係買呢棟嘅啦。呢度就係個湖景，近景俾大家睇一下。呢個小區園林講真咧，唔算好公正，但係都冇話造成嗰種臭味嘅感覺嚇，冇嗰種咩死湖咁嘅臭味。13400咧，而家喺湖心路真係除咗呢個五洲家園去到16000幾，嗰個華發高學城都係去到13400嘅。但係如果呢度同華發高學城咧，好多人可能就會揀華發高學城啦。但係講緊咧，成個湖心路最常見、最普遍嘅價錢10000蚊一平方，好多選擇俾你揀嘅。呢個都好大方嘅，好斜方啊！我哋而家係朝早10點幾嘅時間。OK，而家先上到樓上俾大家睇下，有冇咩太大嘅變化咧？而家咧，我哋嚟到6樓嘅，2部 lift 出嚟。呢度總共2個戶型，89嘅3房2衛。呢度總價咧大約係要120萬嘅。到時交樓咧，呢啲櫃空調全部都有嘅咧。而家最平咧就係82方嘅2樓90零萬，帶埋精裝，帶埋家私電器，就可以拎翻入住嘅。咁同呢個戶型咧就差咗一個廁所嘅啫。呢個係89嘅3房2衛。呢度咧就要120萬，30萬買多一個廁所。如果話唔計低樓層咧，就可以睇下2樓。呢個係6樓望出嘅景觀。當然啦，呢個89咧係望到啲湖景嘅。呢個陽台啦，
出去望到啲湖景嘅。但係咧82就望唔到湖景嘅嚇。到時交樓標準咧差唔多，因為而家都係現樓嚟㗎，同呢個裝修差唔多嘅。呢度89咧就多呢個功能房咧，都係望到一個比較 OK 嘅湖景嘅。差就差咗呢個主人房呢個廁所啦。講緊呢個廁所花多30萬，3萬買個廁所真係好誇張喎。開隔離4房嘅價錢咧，總價要去到150萬左右嚇。呢個單價咧係13000到14000之間嘅。咁啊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嘅。4房咧，入門嘅位置咧有個小嘅入戶花園嚇。呢度咧其實係消防門，先入咗消防門，到咗呢度咧都係講你自己私家用噶啦。呢個咧係1:1嘅4房啊，1:1嘅4房咧，起碼中高樓層嘅實際價錢起碼要去到160、170啦。150講緊都係起步價。佢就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嚇，咁啊會見到一個好撲街嘅景觀，對面一個別墅爛尾樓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係東南岸隨園啦嚇，佢後面咧有嚿地但係就未起嘅，係佢話4期可能會起大平層，但係未知幾時啦。呢個時勢，呢個起大平層係賣唔出嘅。所以佢話起大平層都係保持一個保留一個觀察嘅意見。呢度係廚房，呢邊係露台。南北對流咧，小露台係望翻成個湖景嘅，呢個大露台咧都係望翻呢個小湖同埋園林嘅。咁啊，對面啦，頭先講到嘅呢個屋苑時代都會帝景，而家最新一期8000幾蚊。但係中心，即係兩個樓盤咧，就係一條馬路之隔嚇，望住對面嘅，一個13000，一個8000幾，差5000蚊喎，真係好誇張。廁所，公共廁所，客房啊，先睇下啲房間嘅格局先。呢個房間望下幾多靚啲。同埋咧，呢個小區話係有穿梭巴士咧，可以直接翻到呢個屋苑嘅。但係咧，成個珠海湖心路啊，實質係冇呢種好似坦洲嗰種流巴車中巴大巴咁樣一車車你翻去。呢度有嘅咧係7人車，即係如果話你提前買票咧，就可以幫你訂好提前俾錢咧，有7人車安排咧車嚟到香港，例如話太子啊。或者你只需要去到口岸睇你嘅一個路程就可以翻到去。呢邊嘅價錢咧，可以講咧，今年以嚟都一路係賣緊13000、14000，價錢就冇話太大嘅波動降價依然可以做低首期。低首期呢一筆咧係對好多人嚟講咧，輕鬆上車供樓例如話呢個俾3萬蚊當然啦，佢呢度仲有個3萬蚊嘅團購費，即係加埋要6萬蚊當然啦，3萬蚊團購費大家都明係咩嚟嘅可以講你3萬蚊嘅低首期，你可以喺呢度供層樓如果話你揀啲82平89平90幾萬到110萬之間咧。低首期喺呢度供層樓環境唔錯嘅，作為以後未來嘅退休之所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但係呢邊嘅4房咧就唔係好建議啦，去到86萬、87萬咧，講真你有好多好嘅選擇、保值嘅選擇嘅呢度咧，今日係我哋嚟恆裕江山匯呢度嘅7平咁因為對面咧係真係降咗5000蚊一平咯。哇！邊個啲飛機咁大聲咁應該機場又唔喺呢邊，
機場喺金灣三組嘛，點會飛得咁大聲呢？哦，呢度直升機嚟，OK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介紹呢個恒裕工商會就到呢度嚇。如果4房咧就唔使考慮啊，可以揀其他更好嘅選擇嘅。今期測定呢個恒裕工商會喺呢度啦嚇，拜拜。